嗱，我哋落咗嚟啊，呢度啊，依然都係睇到大佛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大佛廣場啊。寶蓮禪寺咧就喺呢個圓壇後邊。嗱，後邊嗰座就係啦。咁我哋嚟勒山郊遊徑啊，就係後邊呢個山啦。即係依家我哋對正鏡頭嘅位置，呢個就係彌勒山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山嘅背面咧兜個圈，兜個圈之後咧，我哋翻出嚟咧，經過纜車站就去到昂坪市集，就做一個終點。整條路線咧都好輕鬆嘅，但係正常時間咧兩個半鐘頭就已經行晒㗎啦。嗱，我哋喺廣場啊，一過咗嚟啊，呢邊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啊，呢邊行咧就係入去心經簡林啊，心經簡林。呢邊洗手間咧就少人用啲嘅啊。行到有人啊，我話知佢有人咧，有梅山。嗱，我哋行到嚟呢個位置咧，有一棵好奇特嘅茄類啊，呢個叫大花茄啊。咁好多團友啊喺度爭住影佢嘅相啊！依家影到嘅花啦，哇！真係喎，佢咁佢啱啱開嘅時候就紫色，開透咗之後啊，佢就慢慢轉咗粉白色。淺紫、深紫。咁啊，細心留意咧，有啲顏色係睇到個果，好少有嘅真係，即係佢好大隻，開老咗時好大隻茄啊！真係忍唔住。嗱，呢段路啊係非常之輕鬆嘅啊！嗱，跟住望到前邊啦，黃旗嗰度右手邊有個路口，寫住心經簡林啊！我哋由心經簡林呢邊行入去，一入去咧就已經係茶園嚟㗎啦。咁大嶼山唯一一個地方有種茶嘅就係呢度啦，啊！咁呢個種茶其實已經有好幾十年歷史㗎啦，啊！咁啊，依家就叫做俾人遺忘咗。咁呢個茶園咧係由一個外籍人士，呢個外籍人士咧就叫做貝納奇。咁貝納奇咧，佢喺呢度種咗好多茶啊，僱工人咧開咗田啊，做一個茶園啊，種植好多茶葉啊。咁啊，佢已經過身咗好耐嘅啦啊。嗱，我哋行到嚟呢度啊，咁有個位置寫住彌勒山郊遊徑，就喺左手邊嚟嘅。喺右手邊，昂坪營地，跟住呢邊咧就心經簡林。咁啊，我哋咧會靠左上山啊。東山法門咧，前邊咧東山法門咧就係落翻去東涌嘅啊。咁而家我哋咧沿住呢條郊遊徑一路直行啊。嗱，初段咧全部都係行呢啲咁嘅路啊，泥石路，有啲石級咁嘅，但係都係比較上輕鬆嘅啊，屬於係1.5至2升啊。咁啊，我哋慢行咧3個鐘頭鬆啲咧就行晒噶啦。靠右我哋好啦，神龍之旅帶路要遊咧，今日我哋又唔左轉嘅，我哋靠右直去。其實大家嘅路線咧都係差唔多時間。如果靠右咧，上一段山之後咧，兜個圈咧，又可以翻出嚟呢度嘅。當然你亦可以選擇唔出嚟呢度，直接去市集。睇住啊，老豆。咁啊，呢一段呢，我會帶大家去尋找一種植物，叫做岩紅花，又叫做紅孩兒。佢係一種海棠科嘅植物。等下發現嘅時候，話俾大家聽。嗱，依家行到呢個石澗，呢個小
小溪谷，睇下揾唔揾到個岩紅花先。暫時望就好似唔覺有啦，睇下路邊有冇先。嗱，喺我哋右手邊咧，呢個就係鳳凰山啊。佢左下方咧就係地堂仔。唔能夠滿足自己。咁呢條路咧啊，以前開闢咧就係為咗建設呢個吊車而開闢嘅。咁呢條咧我哋又叫做驢仔路啦。啊，因為有時咧就用嗰啲驢馬啊。驢仔咧最捱得嘅就係運送嗰啲建築材料，就經呢條路，咁啊送到去嗰啲吊車嘅基柱位置，即係基座位。嗱，我哋望翻鳳凰山嗰邊咧，見到好多岩壁嘅，咁嗰啲岩壁下低咧生長好多咧，叫做紫背天葵啊，就係海棠科嘅。咁啊，紫背天葵咧，以前咧喺大嶼山昂坪呢邊咧，就好經常有買得嚟飲嘅，啊樽裝嘅飲品，紫色嘅，啊就但係佢要落好多糖分先可以中和翻佢嘅酸性，啊，因為佢係生津解渴，啊利尿利水，啊而且抗氧化，啊嗱行到嚟呢段咧就好陰涼嘅，啊。好啦，我哋行到第二條河谷啦，試下喺呢度揾岩紅花啦。通常喺啲潮濕嘅石壁位，啊。呢度落雨可能有溪澗。呢度落雨係好大水㗎。最近冇流一啲水都冇啊！最近早兩日都落過雨，你平時都暫時都唔係咁覺眼。睇嗰啲樣好似係行前少少再望下先。乾晒嘅，上次行嗰度係唔係都有水㗎嘛？有啲係啦，有啲唔係啦，呢啲唔係啦。呢啲係乾晒啦。啊，最近成個山嗰啲露水啊，咁啱就唔係留呢個位咯，留位嘅留嗰啲位就嗰啲溪澗啊嘛。留咗第二度。係啦，冇錯。天然嘅嗱，呢啲係真係天然嘅。應該俾人攞晒啦。佢啱啱可能。啊，剩翻啲石仙桃，國內人咧叫做石橄欖，呢個石仙桃，又叫做響尾蛇蘭。嗱，依家行到第三條溪澗，喺第三條溪澗咧，我哋揾到岩紅花啦。好啦，前邊呢棵就係岩紅花，係海棠科植物，個背咧係紫紅色嘅，呢個咧就係佢塊莖嘅根部。岩紅花咧，佢就活血通經、止痛、鐵打損傷，都可以用到佢。再俾大家睇睇啦，個背面咧就紅色嘅。咁呢個咧亦都有人咧將佢葉片咧曬乾咗之後咧，煲水飲嘅。佢同紫背天葵咧個飲法其實係好相似嘅。有人叫佢咧做紅孩兒，亦有人叫佢做紫背天葵。但係真正紫背天葵咧，佢葉面咧係有啲白嘅斑點，閃閃亮嘅。嗱，我係神龍之旅嘅團友啊，都好認真咁去睇緊呢棵岩紅花，係細心咁影佢。呢條咧就係第三條澗。咁記住，我係只係欣賞，我哋唔可以採摘，因為採摘咧係犯法嘅。
嗱，嚟到呢度啊，就多好多啦啊！呢度就喺路邊嚟嘅啦。呢個咧就叫開元花嘅種子啊！呢個開元花嘅種子，咁我哋細心睇下咧，有啲葉咧起斑點嘅。嗱，呢個睇唔睇到咧？起斑點嘅啊！好似發光咁啊！應該係啦，冇錯啦啊！哇，葉底啊！我哋神農之旅啲團友啊，對呢個岩紅花、紫背天葵咧好有興趣，個個喺度影相影個唔停啊！因為佢葉片咧係絨毛摸落去好舒服嘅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嗱，呢嚿咧我哋叫佢白兔石啊。放大佢啦，響手機嗰度。咁喺邊個位置咧？就啱啱咧，我哋過咗第3條間，一路向前行。開始咧有個上斜坡嘅位置啊！嗱，喺呢個上斜坡嘅位置咧，就望翻後邊山上高啊，望翻山上高。呢個啊白兔石啊，暫時喺網上冇人介紹過嘅，因為呢個白兔石咧要上去啊，係超難度啊，超5星級嘅路線要攀爬嘅。啊，今日天氣啊灰蒙蒙啊，所以喺東涌市鎮咧望落去咧都係唔得清晰嘅啊。嗱，鳳凰山咧直情係烏雲開天啊！呢邊有鳳凰山啊，對到正呢度啊大東山。好，繼續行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嚟呢個生鏽嘅觀景台啊。咁啊，一般咧，我都建議啲人咧喺呢度做一個小休嘅啊。呢個觀景台生晒鏽嘅啊，因為佢用嘅鐵板啦，唔係不鏽鋼啊，所以生晒鏽嘅。咁啊，望落咧，正正係咧就係赤鱲角機場。呢個夜晚睇咧就非常之靚啊。嗱，我哋就喺呢邊過嚟嘅啊，等人走啊，啊，我就呢度一路直去啊，下低咧就睇纜車啦啊。係啊，鐵嘅 feel 啊。嗱，一離開咗個觀景亭啊，就向前行啊，我哋就見到個啊纜車嘅基站啊。呢個係基站啊，唔係上落客嘅站啊。呢條路啊，都係算係幾輕鬆啊。正式嚟講係叫冇難度嘅。OK，得1、2、3，等陣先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睇住路啊，唔好掛住睇相啊！嗱，呢度咧，我哋落去。如果右轉咧，就去纜車嗰個基站。去嗰個基站咧，就係影纜車嘅啊。咁依家我哋就由呢度直落啊。嗱，頭頂咧就係纜車喺頭頂嚟㗎啦啊！細心望下啊。嗱，呢度2條纜車線啦，等陣咧會見到纜車過㗎啦啊。呢個纜車啦啊。傾緊偈喎。唔係我幫你影。好啦，呢個神農之旅嘅團友啊。佢幫我影緊喎，係咪啊？影相。
唔係，佢白。影多張先。因為會戴眼鏡啊，睇唔到啊。影。係望鏡頭嘅搞掂。好啦，我哋翻落去啦，啊！係咯，人哋影緊相都有搞掂。好啦，依家呢一段咧，成段都係落石級噶啦，啊！嚟到呢度啊，就好快啊，可以落到去昂坪市集噶啦。嗱，前面右邊咧呢條路啊係去維修電纜嘅，啊，呢度係唔通嘅，啊，有鐵網圍住嘅，呢啲位我哋唔可以去嘅，啊。嗱，而家望到大佛㗎啦，啊，唉，亦都望到市集，啊。當然個市集我去入邊望唔到啊！市集咧就係前邊咧纜車站嗰度，纜車站入邊咧就係市集嚟噶啦，啊！跟住呢個天壇大佛，嗱，差唔多到尾段咧，喺纜車抌落嚟啊！呢個就係深中通道啦，港珠澳大橋啊，啊！港珠澳大橋啊，正式嗰個名啊！我翻去湯啊，今晚加餸啦！我啲鹹酸菜炆咗佢。咁港珠澳大橋啊，你一路去到中山、珠海咁樣，你可以轉翻出去行深中通道，出翻深圳啊！咁依家呢個路口嚟到左邊呢，就係上翻彌勒山郊遊徑，即係去翻我哋嘅起步點，去翻心經減林，又出翻昂坪市集。咁我哋咧就唔行嗰邊啦，我哋直接出翻昂坪市集就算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尾段啦，尾段呢啲全部用嗰啲環保板，嗰啲廢膠再造嘅板。好啦，我哋足之行到嚟纜車站啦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做咗昂坪360，亦即係話我哋到咗市集啦。好啦，神龍之旅帶旅遊，今日彌勒山郊遊徑，咁介紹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好，拜拜。